Hello，好耐冇見啦。咁就成個月冇 upload 過 video，今日見到個陣容就知，今日唔係去旅行，係教大家整個簡易版本嘅魚香茄子煲。材料要咩呢？茄子當然啦，蔥2粒，蒜頭同埋紅蔥頭呢。如果你細粒呢，可以預備2粒嘅，不過我覺得大嗰啲，所以就預備1粒就得啦。麵豉醬、豆瓣醬同埋鹹魚醬。咁同埋豬肉碎啦，當然就係我媽咪就習慣自己搞嘅，不過我懶就買一 pack 啦。咁如果唔食豬肉嘅朋友咧，係可以用雞肉蓉去 replace 嘅，不過牛肉就唔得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撥開晒啲材料，唔好切住，搞咗豬肉先。好，醃肉需要啲咩咧？第一，胡椒粉，少許，跟住豉油。啲蠔油，又係啲咁多，因為轉頭咧，你炒嗰陣時都會落其他醬料，就避免太鹹啊。豆粉啦，跟住糖又係少許啦，調翻個味出嚟。跟住撈下佢，咁啊醃幾耐咧？醃幾耐其實你切好之後咪切嘢嘅，切好晒啲嘢都可以開炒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太鹹咯。咁就最後加翻少少水。咁就搞掂，到溝個醬啦。咁醬咧，呢個係麵豉醬嚟嘅，我自己拔開咗一啲出嚟嘅。其實係需要海鮮醬嘅，不過我個海鮮醬咧原來都過咗期，我都費事用。咁冇咗海鮮醬都冇問題嘅。跟住俾1斤嘅豆瓣醬，唔好攞咁多油啊！你見到豆瓣醬裏邊係有好多油嘅，就唔好落落去，因為你炒出嚟嗰陣時好多油。嗱，suppose 咧有呢個麵豉醬啦、豆瓣醬啦，同埋個海鮮醬嘅，不過我真係用晒，咁唔落都 OK 嘅。咁我撈勻佢備用。到切葱啦，葱要幾多咧？我只可以答你大量咯，我用咗1整條，直情係。咁除非你話我有敏感嘅啫，如果唔係咧，呢個葱係生色不少。紅葱頭一樣啦，切粒。蒜頭一樣切粒，唔使切咁細粒噶，因為你炒落去好易燶嘅。好，蒜頭切好咗啦，咁啊擺埋一堆啦，因為轉頭咧係會一齊放落去炒噶啦。所以都唔使分開，又使少啲。其實我煮飯呢係最憎切嘢嗰個步驟。好，跟住到切茄子啦。茄子呢，其實我唔係咁鍾意呢隻鮮茄嘅，因為佢個茄子味係冇圓碌碌肥啲啲嗰隻呢咁有茄子味。咁無奈地咧，呢隻茄子就平啲，所以咧我就買咗啦。咁切茄子咧，如果呢隻鮮茄咧，對於普通人嚟講係易切啲嘅，因為佢幼啊嘛。咁你切開即係長條形嘅話，你切開4嚿咪得咯。咁啊，完全就係魚香茄子煲咁啊！唔好切咁細，因為咧
太細咧，你煮就會溶晒咯。咁切咗個茄子先啦，準備轉頭再去蒸。咁又記得茄子咧，如果你係未準備去煮佢嘅話，就千祈唔好切定先，唔好洗佢，一定要煮之前先搞。咁你個長啲啊！我試過蒸同埋即係白烚個茄子咧，煮出嚟個魚香茄子煲真係唔同啲。咁我覺得蒸咧個顏色係會靚過白烚嘅，所以我就選擇咗蒸啦。咁而家都水滾啦，切好晒啲茄子，我哋準備去蒸啦。茄子蒸幾耐呢？水滾之後蒸7分鐘，6、7分鐘都得噶啦。如果我呢個份量嘅話，咁呢個2條茄子嘅份量呢，都夠3、4口人食噶啦。咁你仲有其他餸咁啊？你炒個青菜、白烚個蝦咁啊，白灼蝦咁啊，3個餸1湯咁啊，所以就夠噶啦。好啦，開炒啦，熱鑊落油。唔使落咁多噶啦，因為一間豬肉咧係會出油，好多油。幾時落去？睇啲油嘅流動性，見到都咁上下啦，可以落去噶啦。落去之後咧，唔好喐佢，由佢即係有啲焦底咁嘅狀態，先至反轉面。其實 suppose 如果係用真嘅鹹魚咧，係需要炒香咗鹹魚先至落呢個肉餅落去嘅。咁但係因為我用鹹魚醬去代替啦，所以我就反轉咗，因為我驚燶啊。咁而家可以反轉啦，慢慢推開佢啦。唔熟悉嘅話咧，就可以較返個中火去炒。咁落幾多鹹魚醬咧？大概咁多，唔好加啲，即係唔好滗埋啲油落去，盡量唔好。如果唔係好淡油味。咁喺中間慢慢炒下佢啦，點都要炒佢先至香嗰啲鹹魚。見到有啲少少燶邊先至好食。如果你係用真鹹魚咧，就記得要開大啲個抽氣扇。咁好啦，咁上下啦，落醬，收勻佢。跟住呢個時候準備燒酒，即係米酒。花雕唔係好啱嘅，最好落米酒。咁啊，煮呢個餸嗰陣時咧，就叫小朋友行開啲，落多咗，落得太多個米酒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就落埋頭先蒸嗰啲茄子落去啦。如果你係啱啱學煮餸咧，就都可以嘗試嘅。不過咧，通常啱啱學煮餸咧，你驚俾啲油彈到嘅，咁就嚇親你嘅。
好大火，跟住落蠔油，擺一圈啦，跟住豉油少少，再兜下佢。唔會得閒講多嘢㗎啦，其實做呢個餸，同自己講嘢得。跟住落水，跟住焗佢可能幾分鐘啦。我個火力比較大，我老豆，所以我就較中火。呢個時候做乜鬼嘢好咧？呢個時候就打芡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幾分鐘啦已經。咁啊，點解冇色咧？因為未落老抽啊。咁啊，拉一圈啦。落幾多老抽咧，就視乎你想睇到嘅顏色係點樣樣嘅啫。咁我通常都拉一圈啊，隨量睇心情。而家嗰個色水係咪差唔多啊？咁跟住咧，你就可以打芡噶啦，即係落啲芡落去噶啦，夾翻細少少火，因為太火。落完芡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試味嘅。如果你唔夠鹹咧，就落多少少蠔油。咁啊完結咗噶啦。跟住落翻你頭先嗰堆葱啊，係啊，唔記得落蒜頭同紅葱，激死我！而家落少少。煮嘢食就係咁噶啦，又要影嘢。咁 suppose 啲蒜頭先嗰啲蒜頭同埋嗰個紅葱咧，係喺你炒嗰啲肉碎之後就落噶啦。好，咁啊差唔多啦，熄火。頭先時間嘅關係，我已經熱咗個煲仔噶啦，咁你就可以倒落去噶啦。咁就可以上碟啦。咁記得煮呢個餸嗰陣時咧，即係叫啲小朋友、老人家坐定定。咁落翻啲葱花落去，咁就可以上菜啦。咁啊記得支持下我啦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。Thank you，拜拜。